呢度好啦，大雨啊！嗱係啦，咁樣入嚟咧，有冇位先？好啦，大雨啊！翻工啊，翻唔多。有。Hello。影下先。咦？哇！咁睇我做咩？哇！喂，有冇人啊？我睇下先。喂，睇。間屋就係咁啦。喺度啊！而家可以等行落嚟啊，得嘛？因為冇鎖門啊，咁樣嚟啦，有窗嘅。呢個，喂，到啦喎！邊有啊？而家就有人行出嚟。因為我一定瞓到。呢個係藥嚟嘅，真係綠茶。真係綠茶嘅。喂，你個濕疹好似有啲啲，係咪夏天？啊，我呢邊。下幾間？不如我哋今次都啊？你都冇啲咁景點嘅。主席瞓咗咗啦。咦？得㗎？喂，你講咩？佢即刻周圍啊！接咗呢個啲題嘅，屌！開始嘈啦！你食個碳酸水。啲人30蚊食啲碗麵仆街，我覺得好啦，好食㗎。都嘢咯。係講笑啦。好。有下一集咯，拜拜。OK。拜拜食點冇啊？即係陳文都喺度講，打落喺度。散賓就咁呢度。散賓就咁耐咯。可能。佢一齊喐喎。影住佢睇先。我知啦，我嚟。係呢個，我嚟啦。幾靚喎！走先啦。係扯鼻鼾，超笑 Alan 葉同埋 Ryan 哇！我心諗真係好癲。有冇得揀咧？後邊再寫埋個名啊！其實袁生得㗎嘛？要加幾加？唔係知喎，不過呢件嘢都係35蚊，咁我諗佢都係加多3個半咁樣。我幾件俾你咯。係啊，你第一個 Monday Tuesday 咁。今期突然之間，你咪想整翻自己嘅肥啲，成家人舉屈肥啲，加個 Monbel 落去啦，咁樣轉 Monbel。喂，加就唔加 Monbel 啦，加啲勁啲嗰啲嘢啊。咩 LV 啊？係咯 ，LV 咁樣。翻出去旺角買都有人買咧。yourself 真係，咁我哋打埋先先啊！知咧，我哋呢啲冇睇多幾次，多啲嗰種變咗白色㗎啦，會唔會多啲嗰啲？仲有冇1年開始？哇！呢個西瓜幾特別喎！其實都我諗，不如食呢個，食唔食㗎？但係呢個好似有啲紅，佢成個色，唔係佢下邊係紅色喎，係咪綠色？
係咪真係西瓜味？喺啲牛底嗰度。你食咩啊？有冇酒精啊？呢個冇。冇咗呢個我唔要。係。好。基本即係話，你做一模一樣嘅嘢，但係人哋俾你嘅對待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嗰個就係歧視，同嗰件事係冇，即係你講唔該，嗰條友都會講屌你；另外一個講唔該，完全冇分別，就係純粹係基於你本身一啲你改唔到嘅嘢咧，呢啲就叫歧視。你 cut 佢嗰個屌你出嚟喎，但你都可以跟埋我講，我都講錯。反應先啦。我係食呢個，唔知有冇歧視我屌你。咪曲啲成圈有少少歧視。喺呢度係曲啲成圈。頭先你埋食蜜瓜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你講一次先。呢個行係有少少脫花嘅。我無辜啊！你放過我。冇，係錄緊嚟㗎。我點都得啦。我無辜啊！我而家已經減緊食。甜品同肥 B 嘅關係係咩？係冇關係。叫你講啊！我諗唔到點樣同。撚攰啊！有啲攰啊！但係有啲唔想咁快完結今日。如果有啲巴可以係坐到嘅話，就可以係開入咯。有梳打水。呢度已經咬到好多蚊爛啦，因為。你咁都咬？平時嚟咯。要買啲嘢食咯。好玩嘅。顧道嘅。收埋呢啲位。好。你講下究竟啦。啲關南島藥石。我話係幾多嚟搞？幾玩啊？係今日嘅活動就係去探索關南島係司機嚟嘅。揸機喎，上唔到島喎。喂，都話借鞋咯。屌，俾人着。我影低嗰句先。可能會無法登陸關南島的情況，敬請多加留意。第3點，登陸時禁止穿着人字拖，就係我啦。睇今朝有冇人飲咗酒啊？咁佢採嗰啲咧係呢一個地下煤礦嚟嘅，咁即係都係有人可唔可以介紹埋點樣可以拍嘅？我臨嚟之前喺機場巴士睇咗有個係18年嘅韓國嘅節目叫做《無限挑戰》啦，咁即係有你唔撚識佢個名疏，咁但係就唔係，總之佢係真係去咗關南島度訪問，同埋佢亦都係訪問翻有啲韓國以前嗰啲未死嗰啲80-90歲嗰啲採過礦嗰啲人，咁就係話餓到一住就啦。即係總之係當時係極度刻薄啊嗰啲又冇嘢食啊，但係啲日本人就即係喺嗰度就又唔可以講榮華富貴啦，但係從佢嘅建築物睇佢哋有晒泳池，有晒依樣嗰樣，佢哋就住另一等嘢就係佢冇影入邊個環境係點，因為都唔俾再入去啦。但係即係佢哋形容就係餓到趴街咯，跟住佢有嗰啲相就係成棚骨咁樣喺度做咯。即係好似個 Zone of Interest，唔係集中營嘅班德國佬同埋。唔係，其實你冇錢收㗎，韓國人係冇。咩啊？日本人有錢收，韓國人係冇錢收。好睇喎，但係我冇 expect 佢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唔係。但係咧，嗰個係邊個地方？呢個咩嚟㗎？啱添啊！安排我哋一齊坐啊，但係有冇機會一齊去？課室應該開俾你啦，2嚿水嘅40週年。係啊，大家記得。落過一樣啊飛。好，原子彈，原爆館。喺邊啊？好，原爆館。呢個唔知啊？唔知啊？
Hypnos Center 爆嗰個位。邊個係爆嗰個位啊？應該前面呢個位咧，應該係嘛？不過其實佢爆咧，佢係喺500米上空爆。係啊，咁呢個直上。係嗰度。唔知嗰陣時有冇人望住佢咁樣爆嚟咧？即係有幾跌落嚟，就會望死咗。其實最爽係佢。其實我想講最近嗰啲應該都冇乜用。係最好係佢。因為即刻都死咗。好似係連 C 連 C 都冇埋。唔係燒晒，佢話 carbon 啊，佢掹就就係 defuel 咗嗰啲。送去國家行政學院。係國家行政學院喎。我備咗啦。係啊，我上咗啦。幾上咗咩？你又上咗咩？跟住 rotary 上咗嗰陣。好啊。7日。 5日。好玩喎。嗰個係嗰啲，佢會揾香港唔同嘅機構噶嘛，但係乜唔同嘅專業行業咁樣過去。唔驚上機喎。上嗰啲咁嘅嘢。備咗2次。真係冇嘢㗎嗰啲。我唔係特登備又好想。冇㗎。真係好想。攞晒相機出嚟即刻小心啲講。真係好想。耐啦。但係你嗰啲係做 A.O. 去嘅。佢之前有介紹，之前有全民一周服着恢復同埋正作嘅咯。呢個收得做嘅。都有呢度係。呢個幾好喎。呢度幾好咩？誒尋日過嚟好似唔好抵喎。唔係，我講呢度個環境幾好。呢度上咗座山，呢度有啲樹木。有幾隻關㗎？咁我冇嚟到喎，原來上次。我覺得應該。好，佢哋有架 B 場，有喪禮，所以算其實都邊嚟？都當係景點。好。冧咗個鐘樓。好似蒲灣嗰度啲喎。係咩？哦。嗰個啫，俾翻個 trainer。trainer 嗰段片呢度，個 trainer 就話嗱喺度扮惡咁樣啦，喺度以為自己好威啦，係咁咬佢係忍住，佢嗰頭已經爆晒光㗎隻手。咁啊就呢個 trainer 咧諗住扮惡啦，跟住佢以為佢relax 咗少少 OK 咁樣，好啦想出手啦，佢繼續咬，跟住唔好啦，跟住就。即係個長隊乜事都冇發生就衝去咬，追住咬，佢腳膠嚟㗎，跟住就咬，跟住就哇好撚痛，跟住就再日佢時間冇腹肌，即係唔再上嚟，俾咗錢，跟住我問我老婆，咦點解唔見你再揾 Jacob 嚟？佢話我冇腹啊，即係佢夾大邊頭啊？唔係啊，佢你俾3堂錢喎，想佢大隻啲係啊，因為佢你係咪呢個角？其實我覺得應該知邊隻。執 Q 嗰啲冇。好啊，你喺嗰度係嘛？喺度。你喺嗰度。我聽到聽喺呢度。成班佬。呢位。小心，夾住條鳩先。係啊，你話呢個係防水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冇帶到個殼啊，所以大鳩嘅嘢。都要你咩事？而家片咗先嘅。用片先或者我唔知，咁一定影到啦。浸完溫泉，飲杯咖啡。冇人頭喺度。靚啊！呢度都幾正。可以自己揀個。你換幾個？換碟皮喺下邊。佢嗰個唔係。豆腐啊！
都有雪糕，啱啲啦。我想點？咩㗎？雪糕啦，講下先。唔係好明，係咪咁樣一連串有個有個我諗啦。哇！呢個使要辣子啊！飛住有一支。好，我哋5個晒。No。停咗啦。你需要烏龍蝦定係咩？我幫你嗌烏龍蝦啊！佢呢個笑聲好似已經當我係戇鳩我冇當咁多年嚟冇聽到我都係。話蟲咩嗰度叫？其實你入到去咧，錄到佢講嘢咁樣咧，會唔會可以炒咗佢？講翻你講嘢，你講啲好有趣。我都覺得佢呢佢錄咩就好影響嘅。成日搞啲官威喎，我先見。我問下別人，有幫你試下杯嘢有冇走？喂，啱啱叫雞點啊？啊，唔講叫雞係咪？係啦，唔講叫雞，唔講叫雞。啱啱爽唔爽啊？係，唔係唔好再叫雞。啱啱叫雞得唔得？喂，呢個 OK。二手衫，即係我同你講話，二手衫好似不明文規定係唔會買二手 T 恤，因為太貼身。即係正如你唔會買二手底褲，除非你有啲特別原因。上網成日有二手底褲賣嘅喎。而家嗰啲人唔係啊，其實好撚好賣嘅，好似即係嗰啲 OnlyFans。但 T 恤都唔得咩 ？T 恤好少買二手咁貼身。其實好難啊，我見嗰啲。二手底褲你都唔會買啊，即係除非有其他。唔會買唔着咯。咁會買。買過其他嘢嗰啲啊。呢段片又可以係 send 俾。佢開始話咧，不如辭職咗去考秘書。秘書咩？秘書就係咩秘書啊？佢做你秘書考秘書又要分邊個？冚石嗰啲啊？嗰啲書記嗰啲啊？咁考咩？政府秘書。唔係啊，但係咁點解啫？咁都翻工㗎？佢搞笑啫，屌！唔係你可以隱姓埋名，但我會唔認佢啦。喂，應該扮搞笑。實情上其實係，其實實際上，咪先，我要講嘢先，屌你，我揾先，嗱，你真係唔係好熟悉女人。嗱，首先咧，你只要過咗，我哋諗完先影自己啦。唔係，因為咧你報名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唔報自己過往做嘅啲乜嘢嘅，而我真係知道咧，歌局咧真係唔會知道你過往做啲乜嘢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會做嗰樣嘢係做得出嘅，但係即係做翻嘢都唔俾你係啦，黑頭咪好勁嘅喎。O K，可以玩，我都有啲玩喺上。佢就想你講，係啊，翻返我揾嘅 PS2 啫，不如唔好做啦。咪就係等於你去旅以佢為進你都話我開頭預佢得4個，點解6個、7個、8個、10個都去，咁得我1個。一樣啫嘛，佢一同你講話，佢咪就同你講話嗰啲咩？不如我哋而家做啲氣功，跟住駁你一句就話，我做啲氣功。係啊，你專心喺屋企咪幾好咯。下一步算係咩？就係生第2個。你有請姐姐㗎嘛？而家。有一日佢翻工，佢就同你講話：依家個仔啊，嗌姐姐做阿媽。係啦，呢啲啦，就話黐個姐姐多過黐佢咧，你就完成咗。佢講中文有飛去分口音啊！喂，唔係咯，我想街邊聽嘅人哋講啲中文真係你聽到有啲。入邊一次我講過，我都聽到邊個啊？有啊，即係你聽啲僆仔講，我聽過啦。你幾時結婚？佢諗緊啲咩？估錯過佢啊！同你講。唔使翻工真係冇話。但係嗰次話，我老婆嘅呢條尾我知想點啦。翻工真係冇話唔到。唔想翻工同一個意思有咩分別啊？sorry，喂，你撇低少少啊！跟住我就即係可以翻工但係唔做係咪啊？你意思即係翻工但係唔做咩啊？喂，你哋好興㗎，其實。佢話唔。sorry。
你講一講點樣去？依家有鏡頭某方面講嘢。我錄住佢講嘢，係啦，你唔係，你嗰時咪冇話你老婆一定係會諗唔做嘢，嗱雞條尾知佢諗咩啊？咁佢而家點啊？你提翻佢，追佢點啊？跟住佢話咩？係啊，我就係咁。我唔會講，因為我覺得剪接我知道。跟住佢話咩？係啊，我就係咁。咩炒麵？呢邊有有咩塔塔 key 嗰啲咁嘅。中文係咩？係咯，點解我即係魚肉一平打魚係咯，即係塔塔即係佢寫呢個料度咧，日本人都可能睇得到。我想要。我想要散嚟啦，終於恭喜晒！嗰個都飲咗翻嚟，飲咗幾多？飲咗幾多？佢話可能飲得快啊，我哋都飲。同埋你係咁斟俾我，其實我都唔係想咁多，係咁樣斟。我次斟完都飲得咁快，咁我唔係夠尾少少，跟住你入咗，跟住我哋兩個人飲，我哋四個人飲兩點多。我杯嘢冇冰啊，得咁多，有冰。寫出嚟啊！咪 A 嚟緊，佢話考緊，佢聲稱女優嚟嘅。好。阿媽家姐啊！呢個好有趣嘅地溝嘅街道，飲得後面食完飯再食啦。正宵夜食完，喂走。最後一晚。係買嘢飲輕鬆啦呢度，輕鬆啦，啲一啲咁嘅初班遊戲。我仲要係你今晚你要懟脆啲喎你。佢會啊，正常。要買郵票。買郵票，係我提你買郵票。即係買一張啊？咩？應該係咯，佢寄咗部卡啫。喂 TK 你揸我支煙嚟啊！可以睇 Slam Dunk。你試下品評下。咁點解咧？出奇地佢好似有啲米嘅標手嘅。喂，仲有冇人要？好稀喎，我知唔係啦，好稀。喂，你哋斟啊呢個？咪屌！喂，我都想影張洗杯啊8年之屌我冇帶手機，戇鳩。幫我影一張啦。我哋幫我影啊，之後send 翻俾我。好有趣喎！或者你上去攞，你又唔翻嚟嘅喎。你好似而家對我嗰個恨意好深。乜嘢都冇講呢啲啦。你想影啲嘢？你可唔可以俾我孤獨嘅樣我啊？不如擺喺隔離，跟住影幅相。都好似個飲撚咗。不如我乜打開個蓋？得邊個蓋先不過？但我驚喂你扭翻個箍，你咁樣佢型啊嘛。你可唔可以加翻啲 effect 咧？後邊係落住雪咁樣樣啊？可以，發唔孤獨啊！再而家整條片邊圖喺街邊咁樣你唔好影人哋嘅腳啊！你真係腳撚嚟。啊！喂，睇下先。哇！我問咗個問題啊嘛。你啊，等係啊。哦。唔得，呢啲一都係我，都係標上出嚟嘅，都係上出嚟。唔好有高咖啡啊！幾多副？兩副啊！兩副。一副夠啦，一副夠啦。有兩副嘢先玩到嘢咩？係咩？玩咩啊？我唔知。咪即係有兩副先玩到嘢咩？收幾錢？一副啦。收幾錢咯？如果咁麻煩啊！爭啲俾人。
正所謂人手性騷擾㗎嘛。我未必係性騷擾，如果你咁樣講，我知冇事，唉，屌，原來我都知點解。你兜咁大彎就啊，靚仔，唉，有點啊？影頂喎，咦？咁又可以10分食。喂，見到你起身個口，早晨，捕捉到呢一下，好嘅，佢。好，好似睇得唔係好滑。係呢個唔使飲，試一次先。好，咁我呢邊試一次先。油啦，咪可以黐個額頭㗎啦。我覺得得就個個得。你試下。你試下佢都得，你放手睇。你都幾油啊，其實。呢邊呢個係我唔否認啊呢個。第一洗牌會有啲核突。2，即係你就可以嗌2或者3，係我漏咗。咁我轉方向唔得。轉方向之後交會就可以，其他就可以轉方向。我即係你可以嗌2或者3。係可以先，唔係該減。冇唔係，一係加0或者加1，即係一樣嘅。我嗌2，冇得減噶嘛。好啊，加0或者加1。四咯。6。太細得，係啊，好撚差。係啊。使咁多啊？唔使咁多啊。係109。10。佢正女傾咁樣。即10或者10咁樣嚟。食啊！好嘅。累啊。係啊。煙。繼續啊。算啦，咁你咁樣做人，你嗌3個 number 㗎，但係嗌3個嗌嗰份多數啊嘛。係，咁嗰啲啊。你都要記得自己嗌過啲乜。都冇，喺你嗰度都係咁大個段㗎嘛。喂，嚟啊！個黃思傑咁樣講諗住話 OK 啦，是但啦，係有飲就算係咁啊。影咗佢先啦。4條煙。係咁嘅喎。4條煙。好嘢。4條煙。飲啖茶。唔係啦，唔肯好啦，咁樣我同佢講話。你細個小一已經講粗口。我 K2 已經講，黃子怡一定係做到正人，我 K2 已經講粗。叫翻副司機落嚟做。叫翻佢落嚟。認真。串燒。你兩個係有主玩到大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佢 K2 已經 K2 我見到，跟住我已經講粗口。黃司機。K2 咁誇張我 K2 已經講粗口，你有冇印象？記得嘅。唔係啊，我真㗎，屌你！我屌，咁你即係自己做正咗而家。有練狗就你有冇睇韓國嗰個青狗佬？嗰個大隻佬。係。嗰個一般啊。嗰個一般，我睇。又煮面屌鳩你！我從來都唔信啲青狗佬嘅，啲廢鳩嚟。你冇試過一仆街，你隻狗仆你去周街，最撚應該係啊！你跟馬多咧，我已經乜都唔怕。我自己馬過你，有冇咁傷？咁我食狗巴隻狗咯。我係狗細啊嘛，大佬，我隻狗5歲啊，我狗2個月大，唔得2歲咯。點讀啊 ？Soufflé 啊 ？Soufflé。哇！我唔知道得唔得，因為等緊你嘅。好啊，咁你等到死啊！唔係，但係嗰時你好似有條女溝嘅，溝唔到，唔係 Clara。大學冇啦，應該大學，因為去到 Year One 咧就係 Clara。其實我咧即係中意嗰一條女嘅喺大學，然後就俾一條女追過，就係我 Union 就俾裝嘅，然後去到好後期我先知，然後就覺得好唔好意思。唔係似係 Union。可能係呢個咯，可能呢個即係可能我話動心但係冇心動，可能叫咩名？咪但係先，我又想問唔係，我記得佢一定你記得。喂，動心同心動嗰方面先。我唔記得。唔係嗰次就問咗你好耐，你就話你就係講到似同係最尾就唔想。呢個心有跳係嘛？咁啊，其實。唔係，我覺得有分別，係啊，有分別。我哋咁鳩嘅嘢。我覺得被動主動嘅分別，即係唔關事嗰時，我哋結論就係佢覺得條女唔養夠靚。
其實係咯，真係對幫唔到大嗌啲。你睇我而家老婆知我唔係睇啲嘢㗎啦。呢啲唔係問你睇我而家老婆知我唔係睇啲嘢㗎啦。啲毛孔，跟住所以，因為我哋覺得油就係水，油就係水。咁如果你嗰個頭髮會甩，就係因為啲毛孔塞咗嘛。咁毛孔塞咗嘅話，咪就係因為啲水多得滯，所以塞咯。就係咁就，但係佢唔係淨係水多喎。如果你淨係水多，可以齋大肚腩，但係佢係又水多又，但係其實好少人齋水多，除非你真係嗰啲即係器官嘅問題啦。如果正常嗰個人五官係健全嘅話，佢係水多，同時嗰個人有好多熱氣嘅話，啲水就會升晒上去，跟住個頭就勁油啊，跟住就瀨嘢咁樣。咁我就咁啦，就咁啦，即係我就係。但係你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本身啲頭髮仲要好幼喎，你本身啲頭髮勁幼喎，所以就係再難搞啲。咁你目測我哋邊個啲頭髮有危機咧？都係。唔算大問題。絕對要剪落條片裏邊。真係唔算大問題，地邊我少少都大。係。地邊有啲。地邊有咩？有。唔係佢同埋佢白係㗎嘛。係啊，白係冇乜頭髮。我阿爸甩曬，我都覺得搞埋。你鬧嘅，知你平都鬧。呢個我人生最大課題。但我諗我哋去到即係而家30幾，都未有嗰個跡象。但你唔係我有啊。話嚟嘅咩？但係個開係開咗啦。開咗我隔離收皮啊！隔離都唔係好近㗎嘛。隔離黐住㗎咋？咁大其實真係好撚嘈嘅會。但係啲樓梯㗎嘛。但係我哋租嘅時候冇話唔俾嘈啊，係咪？係啊，你呢個唔單止啊，呢埲牆後面唔係佢哋嘅，呢埲牆係樓梯嚟㗎嘛。就話呢個嚟可以流玩大牌嘅，我見到我見到。喂，唔好走啊！大張嚟嘅。你中意琴日冇人喂唔到騎樓。哦，我哋團體相啊！呢個咩土咩狀啊？呢個叫金木。有分兩排櫃，一個矮啲嘅褲，係貴到嗰啲貴到。簡單嚟講，主席你講一次嗰啲嘢就係每人1000係咪？我哋臨尾要每人夾個錢，然後留翻下。唔係1000太少，1萬太多，其實真心講。咁咪攞2500咯。 2000啦，係嘛？有冇 feel？有冇 feel？ 5000啦，5000有 feel。 5000成個出咁多我覺得譬如啦，我哋下次不如做個改良版，就係一個人 hold 晒啲錢，就一個人俾晒錢，但係就唔使搞呢啲諗住。係啊，都 OK 嘅。應該諗住佢俾晒㗎嘛。咁你諗多咗啦。即係我覺得佢會比較好啲呢個角色。OK 啊。2500啊，2000其實啱嘅，啲機票自己俾嘅，5000使唔晒，我哋成個村冇使到5000而家。咁你會唔會你唔會買咗嗰啲錢，跟住之後去滾大？我常去澳門買係大細。因為包底嘅，包底嘅係啦。我哋玩兩鋪，如果兩鋪贏嘅話咧，大家村應該唔使錢，因為有一皮嘢。如果萬一嗰鋪輸咗嘅話，大家差啲應該出去取消。我哋佢哋100萬嘅最爭幾多鋪咧？即係我都係8千啊！邊個叫我？邊個叫我？再講咯。Nancy，你想喺上面瞓定下面瞓啦？我全部上面啦，我其實下面瞓都係個策嚟嘅喎。唔係我鼻鼾加咁落，應該大家要。到時候 Alan 要執埋我錢喎。功課啊！好，睇下間房先。你嗰兩張被啊？會？咦？係唔等到喺入邊。你個肚係咪好乸脹？你個肚好乸脹啊！知唔知叮當咧？咁樣打開，跟住就有叮當嘅。你扮叮當，你同 Alan 俾嘅錢，我先有錢俾佢。嗰個係喺你過嚟睇叮當。Alan 俾我，Alan 交錢啊！喂，叮當。我爭你幾多啊？之前。